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。好，麻煩講一講個漏水狀況。你睇到邊啲出咗問題？佢有陣時咧，依邊個位置有滲出嚟嘅。呢個位置有滲水出嚟嘅。係。呢啲位置。係啦。係咁。仲有我後面房嗰度。另外一邊房，但係呢度咧，我見你都好多水，係咪啱啱用過嚟咧？啱啱用過嚟。得 ，OK， 唔緊要。跟住就嗰邊嗰間房，嗰邊嗰間房而家有冇人喺度啊？冇啊，冇。冇 ，OK，冇啊，過去睇睇。即係有人你要話俾我聽，費事啊，即係騷擾到。唔緊要。唔係咁，一定要啊。OK，哦，就係呢個位置。啊，我唔知呢度係咪都係濕咗。得，我一陣幫你做檢測。總之之前係濕過啦，我一陣會做啲測試方法幫你。好。OK，發生咗幾耐到？20幾日。20幾日，咁最先20幾日有冇越嚟多水定係都係差唔每次咧差唔多？都多啲水咗嘅。哦 ，OK， 好得好。除咗呢度做，但係嗱，我琴日到而家係琴晚到而家我拎開嗰條濕布，係因為我點幾鐘閂咗嗰個大水掣，跟住到而家佢又未有水標出嚟。得好得。係咯，未有水標出嚟。唔緊要，一陣我幫你 check 好。嗰啲水喉師傅係你啲伙計定你另？都係我哋嘅，唔係出邊揾嘅，即係一定係自己做開啲嘅，放心。係啊，唔係我驚。得，我明你，我話啦，我日日做你哋嘅問題咧，我日日都咁解答嘅，所以唔使擔心。你未講我都知嘅個意思。有啲嘢話要揼棚。稍等，嗱我睇埋喺度先，我啲時候嘅一隻。好，跟住最主要真係睇咗兩個位置啦。房嘅位置咧就唔知咩情況下，總之就持續出水啦，出咗成20幾日啦。而呢邊呢個位置咧就每次都係沖完涼都有出水嘅。係。OK， 好得。紅外線顯影下，漏水無所遁形，確認漏水位置再進行工程，先可以真正解決漏水問題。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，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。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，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。如果唔係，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。K21 漏水檢查預約WhatsApp 92185392。